哇，好靚啊！呢個地方，喂，蝶蝶啊，次次跟你出嚟咧都有着數嘅。都係多謝朋友嘅愛錫啦，借出一個咁靚嘅地方俾我哋。咁啊，當然你俾我哋嘅印象都係咁啦，交遊廣闊。我可以講一句女漢子。你就真係好有口德啊！平時咧啲人係唔係用女漢子嚟形容我㗎，係用男人婆嚟形容我㗎。都係一句啦，不過咧，即係代表咗你真係有能力，同埋一諗嘢咧都好顧及人哋。多謝過獎先。嗱，我又好興趣喎，我識你咁耐都係見到呢個形象啦。其實咧，你係點樣造就呢個性格出嚟咧？我真係好想了解下。我諗可能係因為由細到大咧，都係比較自己獨立地一個人生活啊。咁因為好細個時候咧，就係、譬如爸爸媽咪比較忙啦，工作咁都好少喺屋企嚇，就跟住10幾歲之後就已經係去咗外國讀書，咁啊更加係一個人嘅生活嚇，咁就無論起居飲食啊，或者可能係一啲生活上嘅問題啊、功課嘅問題啊，或者可能交朋友嘅問題啊，咁都要自己解決咯。咁慢慢就可能形成咗咁樣嘅性格咯。係冇錯，因為咁樣咧就變咗乜都要揾你幫手，因為你乜都係自己頂住，係啊，只有你幫人哋，係啊，冇人幫到你。喂，其實咁嘅感受係點樣咧？你每次都係人哋揾你幫手，你又幫唔到。都會有孤獨感嘅，其實嚇雖然好似好多朋友嚟即係問我幫手，或者可能有唔開心啊揾我傾偈，我都好似好幫到佢哋咁。係咯。但係事實上咧，我發現係冇幫到我自己嘅，即係所以有陣時真係有好大嘅一種孤獨感咯。其實呢一個落差都幾大喎，因為你幫到佢，但係人哋又做唔到你想做嘅嘢喎，會唔會有感覺啊？係啊，即係好似覺得自己嘅感受係被忽略咯嚇，或者我好似好顧及人感受，但係有陣時我往往又覺得好似人哋忽略咗自己感受咯，咁就會有陣時會即係令到自己有好多時會覺得唔開心咯。哇！你頭先講到10幾歲開始自己獨立，亦都面對呢個情況好多年嘅咯喎，呢個感受係有冇啲心理問題啊？咁樣成日都屈住。係啊，有。其實當時唔知啦，當然。其實我相信係響大概可能18、19歲左右。係。就一路至到差唔多係30幾歲呢段時間咧，其實咧原來不知不覺自己係有呢一個抑鬱症。最嚴重嘅時候咧，係仲加上咗狂躁症嚇，即係嗰種狂躁嘅地步係，當有啲嘢一唔如意嘅時候，可能我會踢爛一對門啊咁樣，即係有幾對門都俾我踢爛過。積埋好犀利，因為10幾年我見到呢個問題都好誇張嚇。係啊，但係又咁講喎，而家我見你完全唔係咁喎，我真係未見佢踢爛道門啊。係啦。我啲門就係好嘅。係啦，冇錯。點樣走得出嚟咧？真係呢樣嘢，因為好多我相信好多朋友，我識得嘅朋友或者喺社會上好多人啊，都有同嘅問題，係屈住好耐，可能甚至屈一世。係。我好有興趣知道，因為我真係想利用今次機會咧，你分享下俾我知道點樣走出嚟。好。我首先好多謝你今日俾呢個機會我咧，同大家可以分享一下，因為事實上咧，好多人都好似知道，但係佢哋唔知點處理，或者唔識得點樣去求助，或者尋求一個即係一條路點樣去出唔翻嚟。咁我就好彩啦，今次其實咧我係大概12、13年前到啦，咁我就開始學佛嚇。咁我最初咧就去咗一個學佛嘅地方咧，都未係好正法嘅。咁直至到有一個朋友咧就帶咗我去一個地方叫做福慧行嚇。咁喺呢個地方咧，其實我就一路學到而家啦，就12年左右啦。咁其實係佛法幫咗我好多咯，幫我走出呢個黑暗呢個困局咯。係，呢個都係好嘅突破點啊！但係中間佛法，我哋有時都聽好多唔少佛法嘅道理啦。邊一樣最幫到你手？我最想揸住一點幫到人哋，幫到自己。我不如講翻一個前提先啦。其實我以我為例咯，我唔講其他人嚇。以我為例咧，其實咧好多時候係因為自己有分別心啊。咁咧，我哋喺佛教上面講分別心啊。咁係咩意思咧？我往往可能咧，對於某一啲角色、某一啲人嘅出現係有期望嘅喎。咁嗱，舉例喎，可能我覺得
我爸爸就應該要係好錫我嘅，我媽媽就應該要好遷就我嘅，我嘅兄弟姊妹咧就係應該要對我點點點嘅，我朋友應該要點樣嘅。明白，你個劇本係啦，呢個係我嘅，變咗係我嘅劇本。我認為好細個應該可能係咁喎，雖然唔知嘅喎嚇。咁咧而咧每個人都係，每個人都一樣會投射咗好多自己心目中嘅劇本喺唔同人嘅身上嚇。咁而咧最弊係咩咧？往往嗰個事情唔係咁樣出現啊。點解啊？每個人都有自己嘅因緣業力噶嘛，佢唔一定係跟我個劇本去行噶嘛。所以只要當對方唔係喺我個劇本嗰個情景下去做嘅時候，我就唔掂啦，搞唔掂啦，即刻哇情緒即刻大混亂啦！喂，點解唔係好似我心目中咁樣㗎？咁變咗咧好多時就會喺呢啲位度咧啜住咗啊，自己困住咗自己，冇走翻出嚟，就越踩越深。冇錯。嗰個牛角尖就越轉越深。你個劇本更加難達到。係啦，唔係錢，唔係乜嘢，係啲咩咧？你嘅劇本就係你真係問得好好，我覺得你今日啲問題好到位，即係令到我都好到位，可以咧同觀眾分享。冇錯。又以我劇本為例啦。係啦。其實咧，我由細到大唔係求錢財㗎。亦都我其實真係唔知求咩㗎嗰陣時細個。咁而家咧，我學佛咧，我明白咗一個好重要嘅道理。其實咧喺我學佛嘅過程入邊啦，咁我都一直有公文咧，南無第三世多杰羌佛嘅發音。咁喺佛陀師傅講説法開示嘅時候咧，都會時常提到譬如話因果啦、執着啦，點樣去除我執啦。咁其實好似大家都聽咗好多年喎。係啊。咁我就發現咧好多人原來都做唔到咩去除我執，點樣放下我執。知道要做點做？知道要做。係啦，包括我自己都係可能都有一段時間咧，唔知點做嘅，即係成日聽話放下我執，放下我執，咁點放咧？即係未諗到方法直至到咧有一次咧，就喺一個發音入邊都有講到咧十苦。咁其中一樣嘢咧就哇，真係好即係好打動到我喺嗰一刻，就係咩咧？講到咧人生個十苦入邊咧，其中一苦叫做求不得苦嚇。咁你都聽過啦，係咪？咁點求不得苦啦？咁喺我古仔入邊係咁嘅。頭先我就話嘛，我自己可能好細個，就已經可能心目中有一個劇本。我覺得身邊嘅人應該要點樣對自己嚇。我又好似好似我係特別見義勇為我又好似成日係啦嗰啲咁即係好似抱打不平咁呢啲嘅。咁可能喺我世界就係話，我覺得我幫咗人，或者我覺得我咁乖，我喺我父母心目，我喺我父母嘅面前我咁乖，或者我喺我兄弟姊妹面前我咁好，咁我應該要得到一啲反應嘅喎，係咪？你就係求呢樣嘢。係啦。求呢樣最難嘅嘢。係啦，賴嘢啦，當然嚇，就求唔到嘅，因為咧頭先都講咗啦，每個人都有佢自己嘅一個軌跡，佢有佢自己嘅因果業力，佢唔一定喺我個劇本度咁樣行。咁所以我求唔到嘅時候咧，弊啦，嗰個落差好大啊！覺得哇，點解咁樣啊？開始咧轉啊！你求唔到。就仲要執住樣嘢，覺得點解求唔到？再問點解求唔到？冇錯，一路轉落去，一路，而且呢種即係負面嘅情緒咧，係不斷疊加，最弊係喺度一下加一下，疊加到一個地步，自己唔知道已經失控咗，所以咧就慢慢出現咗即係我哋所講嘅抑鬱症，甚至後嚟狂躁症，因為啲嘢哇點解唔係喺我嗰個劇本入邊咁發生㗎？即係人都癲啊咁嗰刻，咁就變咗真係出現咗啲狂躁症咯。但係咁樣正好就係你聽下求不得苦，當頭棒喝，當頭棒喝就令到你咧真係叮一聲走翻出嚟。係冇錯嚇。對你嚟講，驚人的利益，驚人的利益，即係真係犀利，而且真係十分之感恩啊！如果唔係因為學佛啦，同喺即係喺個佛法上邊嗰個一個力量咧，其實好簡單嘅咋，即係話好似學佛聽好多道理喎。原來咧我哋當自己真係去聽聞咗呢個佛法之後，我哋去做咩叫去做咧？
譬如話我哋今次知道，原來係因為自己嘅分別心，原來係因為自己一路以嚟喺心入邊咧有嗰種求不得苦，嗰種成日要求啊，我求你得到幾多嘅愛啊，或者幾多嘅 attention 啊，或者你無論實質唔實質嘅都係求緊。而咧，當我哋知道咗時候，其實佛法俾我嘅力量係咩咧？係就算我今日我未必馬上做到，放下講好似好易，但係可能話叫你，我要你即刻馬上放下，你未必做到。但係唔緊要，佛法嘅力量咧，反而係俾我咩咧？讓我有一個當下有一個覺警，我係知道原來呢一刻我有嗰個情緒，有嗰個，譬如我好傷心，或者我好憤怒，諸如此類，我馬上知道咗先，喺嗰一刻知道就能夠收住，放翻低嚇。咁呢個係一種練習啦，當然慢慢咧，其實都好自然而然咧，就係話原來係呢個求不得苦，令到我自己咁痛苦，成日捉住咗喺一個位嗰度唔走出嚟。我聽到你點啊？領悟到，俾到個一叮一聲俾你之後咧，你肯走出呢一步出嚟。係要做嚇，原來係唔難㗎。其實咧係其實情緒都係一種感受啫嘛，係唔係話一個好 concrete 嘅嘢？唔係話真係有嚿石擺喺你個心口嗰度。其實係無形嘅，好多嘢咧係自己攞嚟嘅，成日都話係咪啊？自己覺得係咁。所以咧，有陣時以前都識講啦，譬如話同個朋友鬧咗交咁樣啦，咁我咧就可能耿耿於懷喎。咁其實原來過咗1個月之後，或者過咗1年之後，其實問翻個朋友，個朋友可能話我唔記得咗啦，冇錯，係自己永遠執住你揸住啲嘢，係啦，即係好弊啊其實。所以咧，以前咧嗰種即係嗰種執着咧。其實諗翻轉頭真係好鬼低能嘅，真係好白痴㗎諗。但係你今日咁講咧，我覺得好大收穫。起碼2樣嘢我已經好深刻記住啦。點樣理解到求不得苦？係跟住就破除到咩啊？我執。哇！呢個真係好大嘅利益，好大嘅收穫啊！係啊，我好多謝你今日咧都即係問開，大家傾開偈，問到呢一段咧，即係都讓我有個機會啦，同大家一齊分享翻。我嘅一啲少少嘅故事啦嚇，咁都希望幫到好多人啦嚇。多謝晒碟碟啊！今次咧我好大得着，唔係淨係咁靚景。係多謝你嘅經驗分享，多謝晒，多謝你先。喺社會上邊，好多人都有情緒嘅困擾，包括咗工作、生活、感情方面。今日我哋好多謝女漢子碟碟為我哋分享咗驚人嘅利益。原來佢一直喺既定嘅劇本上邊，又放大咗願望，造成求不得苦。我哋好高興聽到碟碟從佛法中能夠破除我執，為佢嘅劇本寫上新嘅一頁。如果大家對我哋嘅頻道有興趣，請大家繼續點讚、訂閱我哋頻道，再睇埋我哋嘅影片啦。多謝大家。